Hello， 大家好啊！冇飛一排咧，又輪到我去泰國啦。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一齊瘋狂食足4日。咁喺呢4日入面，我就會同大家轉入舊城區，揾一啲又隱世又傳統嘅老字號，亦會化身做留言終結者，幫大家測試下啲網紅店，試下去到底係真係正啊，定係堅係流啦。不過今次咧，除咗食，我咧仲有一個重要嘅任務，就係教大家點去啦。我知道好多朋友咧就唔係太識睇地圖嘅，睇 Google Maps 咧就會睇到頭都大埋啦。不過咧就唔使怕嘅，跟住我呢條片行，保證你哋咧可以輕鬆揾到食。話說今次咧我就搭10點嘅早機，本來咧就以為可以好超咁食餐晏啦，點知喺機場過關嘅時候就遇到少少嘅阻滯，搞呢搞路就要去到成下晝3點鐘先至可以空降到酒店啦。所以 Room Tour 嗰啲例牌嘢咧，我就先買個關子，等我拜完4面神，再食埋多晚飯，再翻嚟同大家慢慢睇啦。咁開始啦，我哋。如果睇開我啲片嘅朋友咧，都知道咧我係有幾咁中意食蜆嘅。所以咧今晚咧呢一餐咧，我就同大家咧係嚟食呢個火焰嘅泡泡蜆啊。呢間餐廳咧，我相信如果你睇過 IG 啊，或者睇過呢個 Facebook 嘅話咧，都應該知我係講緊邊一間餐廳噶啦。但係咧就有樣心理準備要俾大家先，就係咧呢間餐廳咧其實就唔近呢個 BTS 站嘅，所以咧我哋都係 call Grab 過嚟嘅。喺 Central World 嗰邊咧 call Grab 過嚟咧，大概我哋都係坐咗成45分鐘嘅。雖然呢個地方咧就唔算話係啲咩城市嘅地方啦，但係咧我感覺上咧其實呢度都幾旺嘅，我相信咧都係幾安全嘅。不過咧有樣嘢咧，大家就要留意翻啦。就係咧呢間餐廳咧其實係開5點嘅，所以我哋咧就唔需要咁早嚟嘅。好啦，我就啱咧係點晒所有嘅餐啦。不過咧就有樣嘢就要同大家講啦。就係咧呢度嘅女侍應們咧，其實咧係好傳統嘅泰國人嚟噶。所以咧就算咧你係同佢講英文咧，佢都係聽唔明噶。咧你就要嚟食之前咧，你最好準備定一啲翻譯嘅軟件啊。大家咧溝通上咧就會方便好多啊。好啦，啲嘢嚟啦，有嘢睇啦。今次真係失策咗啦。我自己個煲咧就竟然影到鬆郁懵，唯有咧借隔離嗰台嚟撐下場面先啦。大家睇真啲，呢煲嘢呢點解可以火辣到咁誇張呢？其實呢，就係店員玩緊掩眼法，偷偷地呢就將啲油倒落啲炭度，搞到呢好似好猛火、好有鑊氣咁。雖然呢，我就覺得呢招呢就係堅力多過實際啦，但係單係呢團火就夠晒你打卡擺上 IG 嗰度壓 like 噶啦。玩完火炒埋蜆之後呢，店員呢最後仲會加碼倒埋啲濃湯啦，同埋啲香噴噴嘅炸蒜落去，成煲嘢咧就立即升華晒啦。喺等嘅時候咧，就同大家睇下啦。呢度咧全部都係炭火嚟燒烤嘅，係啦，就唔係話咩用什麼電爐啊之類咁嘅嘢嘅。等啲蜆煮緊嘅時候咧，啲嘢食就嚟齊啦。因為咧，我哋就獨立嗌咗個鍋，我哋就唔係set 嚟嘅。所以咧，你而家眼見嘅蝦啦、眼見嘅菜啦，同埋眼見嘅蟹咧，全部都係買1送1嘅。即係假設咧，如果你喺 menu 度咧揀咗個 set 啦嚇，咁咧你係冇呢個優惠嘅。好啦，呢個蜆咧就煲起咗啦。不過咧，我嘅食法咧，我就真係會建議你咧，先畢一啲上嚟啊。如果你想真係食佢嘅肉嘅鮮味嘅話咧，可能就畢住部分出嚟先啦。因為你長期浸湯咧，佢真係會啲肉咧會縮晒嘅，縮晒連肉都冇得食咧，其實真係嘥晒嘅。係啦，但係咧我都會建議你留翻1/4喺裏面啦。等個湯咧可以慢慢熬個鮮味出嚟。而家呢個湯咧就其實咧好重嘅酒味啦，同埋好重嘅蒜蓉味啊！哇，好正！而家我哋試咗個蜆先。傳聞咧就講到嘩啦啦啦，而家就真係可以親身食下，睇下呢個蜆掂唔掂先。呢啲蜆咧係白蜆嚟嘅嚇，唔係我想象中咁鮮咯。即係沙白應該係海水味啊，好重啊，好鮮甜啊咁樣嘅。但係咧呢一個就好似冇咗嗰隻味啊，即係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白蜆咧，就真係淡味咗啲啊！呢啲蟹咧就有蟹味咁啦，不過咧你就唔好期望咧佢係嗰啲一疏疏啊好滑嗰隻啦。
咁你明㗎啦。如果喺泰國呢，你真係想食到一啲好新鮮嘅蟹呢，咁就絕對咧就唔係呢個價錢嘅。咁啊，翻嚟呢個蝦有啲驚喜喎，因為食嘅時候呢，佢係唔會嘅，同埋呢呢度呢係俾海蝦俾你嘅，就唔係俾什麼嗰啲基圍蝦俾你嘅。咁所以呢啲蝦味都好夠 OK 嘅。嗱，咁啊食到呢度呢，其實有樣嘢咧大家未必知嘅，咁就係呢而家係其實係食到好熱嘅。不過呢喺泰國打邊爐，咁啊梗係要咁樣先夠 feel 㗎啦。所以呢，我覺得呢係接受到嘅。Nancy 姐姐接唔接受到啊？接受到。接受到。哦，原來佢都接受到啊！如果大家怕熱嘅話呢，就要有少少心理準備啦。哇！呢個湯簡直係正，我可以形容係頂湯嚟啊！簡直係頂湯嘅級別啦，即係有晒蟹味、蝦味、蜆味一流。嗱，咁我就覺得咧，呢度嘅蜆同埋個蟹呢，就的而且確唔係我想象中嗰隻真係好鮮甜嘅。咁但係其他好似係牛肉啊、蝦啊呢啲呢，其實都 OK 嘅。嗱，咁啊，如果咧你睇 IG 咧，真係覺得好吸引啦，又或者咧就真係好想試下啲風味嘢嘅話咧，呢間餐廳嚟得過嘅。咁遠嚟到呢度，食完就走，咁冇性價比嘅嘢就邊係我作風㗎？其實喺 Hotpot 附近，就係之前爆紅嘅城堡夜市，call 車去咧就大概係10分鐘到啦。不過嚟到咧，我就感覺呢度就真係一般般啦。咁除咗個城堡啦，呢度同其他嘅夜市呢就真係差唔多啦。當係食飽咗散下步、消下滯咁都 OK 啦。不過呢，就唔好話抱太大嘅幻想啦。咁至於嗰杯網紅朱古力呢，我都幫大家試咗啦，味呢就係 OK 嘅，但係飲個體驗呢就真係麻麻地啦。你真係要出盡九牛二虎之力呢，索到行晒先可以勉強吸到啲朱古力水上嚟，真係呢，未飲完已經索晒氣。咁反而之後我哋去按摩啊、揼骨啊，我覺得咧就仲正。咁 relax 完，我哋就翻酒店唞下啦。咁順便就拍個簡簡單單嘅 room tour 俾大家睇啦。咁大家有睇我啲片都知啦。我呢個人住酒店呢，就要求就真係冇乜噶啦。你睇下呢部 lift，真係 casual 到你唔信，直情呢係有種隨緣嘅味道啊。好啊，咁啊入到嚟呢，等個門閂咗之後呢，我哋就撳5字樓先。好，咁啊。部 lift 開始上咯喎，嗱，咁呢部 lift 咧有3樣特性嘅，就係咧冇速度、唔夠快同埋慢啊，係啦，基本上咧你行樓梯咧都仲係快過去嘅嚇。咁我哋再向上望下先，嗱，你而家望到咧，其實嗱你唔係玻璃嚟嘅喎，呢個位嚇，因為你見唔到我啊嘛嚇。其實咧呢個咧係一個，其實咧呢個係一塊板嘅。以一塊板嚟做呢個升降台嘅咋嚇，咁所以咧佢係冇頂啊嚇，冇四面嘅。咁我就喺度諗緊啦嚇，如果我係一個6尺3嘅外國人或者6尺4嘅外國人咧，咁其實咧我如果上到5樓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好驚嘅喎，係咪先？嗱，你而家睇下啦，而家慢慢上去，好啦，差唔多到啦。嗱，咁咧你睇其實佢個位唔係好高嘅啫喎。我如果佢高少少，稍為高啲嘅6尺5嘅咁樣，佢咪會撞到個頭咯，係啦。咁我哋就上咗5樓啦。好啦，咁咧跟住咧，我就勸大家咧就唔好住6樓啦，因為咧呢部 lift 只係上到5樓嘅啫。咁咧就要上6樓啊。6樓嘅話咧就要行樓梯上去啦。步程咧就唔係話好多嘅啫，係啦。咁咧6樓咧就係咁樣噶啦。嗱，跟住咧嗱，你睇到呢個604啊，呢個房間啊，嚇，呢個住客咧我識嘅，因為裡面咧係住咗阿麻煩哥啊，麻煩哥就喺度住噶啦。咁反正每日都係瞓得幾粒鐘，轉頭咧又要趕住出去揾食，咁住邊咧其實對於我嚟講都冇乜所謂嘅。咁就好似依間房咁，最緊要咧就係舒舒服服、企企理理就 pass 噶啦。不過咧你就唔好睇呢度的的色色咁喎，其實咧佢仲收埋咗個露台仔噶。咁不過咧景觀就我哋就樂觀啲、大膽啲，一於咧我哋就幻想當真實，當佢係雪景咁睇住先啦。咁佢講翻正經嘢啦，呢間酒店咧就勝在位置夠正，佢就喺正呢個阿索啦，同埋呢個拉拿站嘅中間嘅。咁無論你係想搭呢個 BTS 啦，又或者係 MRT 咧，都係行多幾步就到，可以話咧係進可攻退可守，去邊度都咁快嘅。
咁呢度無論係大堂啦，或者係房間呢，都係行務實風嘅路線。嗱，咁你睇下個洗手間啦，一樣呢都係咁實在，完全呢係零花巧嘅。不過呢，300幾蚊一晚咋，咁你仲想點先？眨下眼呢，又嚟到第二日啦。今日嘅上半 part 呢，我就會帶大家去一個好有懷舊味道嘅地方，叫做 Telupu。咁呢度呢，可以話係曼谷嘅隱藏寶藏。咁除咗有超過80年歷史，用炭爐沖嘅古法咖啡之外，仲有成條街都係嘅地道小食，由脆皮嘅韭菜果到炭火炒粉都有，真係老曼谷先識嚟嘅美食天堂。咁嚟呢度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搭 BTS 綠色線去到 S10 站，然之後呢就可以喺2號出口出，咁跟住你就可以跟住呢條路，沿住佢一直行過去 Telupu 嘅舊火車站就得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好懶喎，唔想行喎，咁當然你就可以揾架嘟嘟車你過去啦。不過呢，我知道大家去到呢啲咁偏遠少少啊，又多本地人嘅地方呢，個心裏面一定會問，咦，會唔會好危險噶？關於呢點呢，我就可以大聲同大家講，放一百個心啦。呢度嘅街坊呢，其實都好 nice 同埋好淳樸嘅，只要你唔係去嗰啲黑麻麻嘅後巷啊，其實呢就同去旺角啊、銅鑼灣呢都係一樣咁安全嘅，反而呢仲會多咗份人情味添。好啦，咁啊，跟住一直行呢，咁就行到去呢條橋啊，認住呢條橋啦吓，咁呢我哋呢就當然就唔係上橋啦吓，咁我哋就再向前行啊，前面呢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噶啦。嗱，咁啊，今日呢就真係非常之開心啦。咁啊，點解呢？因為你睇下，今日係陽光普照，藍天白雲。通常呢，我出親嚟拍嘢或者去旅行呢，都係落雨居多嘅，就好少遇到呢個咁嘅天氣嘅。嗱，咁啊，如果大家離開曼谷呢邊呢，成日都覺得可能去啲城市嘅地方啊，行下商場呢，可能會比較悶啲嘅。大家呢，如果有時間剩嘅話呢，就可以呢係嚟呢個叫做 Telupu 嚇，唔知係咪叫 Telupu 啦嚇，嚟呢邊行翻半日嘅。呢個 Telupu 呢，除咗你可以嚟呢度睇呢個火車站之外呢，舊城嗰邊呢都有好多嘢食嘅。咁我哋而家呢就食咗早餐先，食完之後呢再周圍行下啦。咁大家嚟到呢就要認住呢個地標啦咁我哋今日呢半日啦，呢半日呢我哋就會沿住呢條橋呢係一直咁掃落去睇有啲咩食嘅。咁大家如果蕩失路嘅話呢，就要認住呢條橋啦。跟住呢，我哋就可以沿住地標前面呢條路一直向前行。嗱，咁啊，當你呢行到去見到依間啡粉嘅時候呢，咁我哋就可以呢喺依條巷度行入去啦。咁啊！呢條巷呢係一個市集嚟嘅，係應該係一個當地人嘅市集嚟嘅。暫時嚟講就都未見到有外國人即係外國人可能都係淨係得我啫咁啊，睇下先，呢度咧都係賣一啲生果嘅嘢啦感覺上呢，就呢度賣嘅嘢呢就好似同香港嗰啲雜貨鋪嗰啲嘢係冇乜分別嘅即係啲紅棗啊、冬菇啊呢啲嘢呢，我哋街市都見唔少喎。咁啊，泰式醬都有嘅，係啦。咁呢，我哋就繼續沿住呢條路繼續向前行去河邊嘅位置啦。哇！咁呢條巷呢，就真係好多老鋪好似翻去呢，我哋以前細個呢去嗰啲咁嘅雜貨鋪嘅地方咁啊，陳章發餅家。咁啊，再行入啲呢，就嚟到呢個頭先我啱啱講嘅河邊咁啊，跟住呢，我哋就可以再沿住呢條路再繼續行。我諗都係行多唔係好耐嘅嘛，我應該喺前面已經見到好多人啦。嗰個位置就係我哋一陣食早餐嘅位置嚟㗎啦。我諗大概都行多5分鐘到嘅啫。咁沿住河邊呢，行大概係3分鐘到啦就嚟到我哋今日食早餐嘅地方啦。咁呢度呢，就係由19世紀末開到而家，咁已經呢有超過80年嘅歷史噶啦。你睇下呢個河邊位打卡呢，就真係一流噶。咁如果你冇近視嘅話，仲會見到水門子大佛添。咁不過重點嚟啦，呢度呢係老字號嚟嘅，星期6日就唔使諗，一定係爆多人，普通位要等就係基本噶啦。咁如果你想坐喺嗰個一眼睇晒嘅河邊雅座呢，佢全場加埋都係唔超過10個座位嘅。咁如果你真係好想對住呢條河嚟食嘅話呢，就要睇下你嘅耐性同埋做法，慢慢排隊等下啦。
咁其實咧喺度食早餐咧就最好咧就可以坐喺河邊度食嘅嚇。咁但係咧今日因為星期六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呢度係非常之多人嘅，超多人嘅。咁啊，如果你係真係要坐河邊嘅話咧，咁咧你就要係要排隊嘅，係要排隊等嘅。咁啊無可奈何地啦嚇，咁咧我就都係揀咗個普通位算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啲咩食啦。咁入到去咧你就唔好諗住有啲咩餐蛋麵食喎。咁呢度 sell 嘅係一啲地道嘅泰式風情。咁呢度除咗有脆卜卜嘅油炸鬼啦，淋晒煉奶嘅傳統多士，最後再配翻杯甜到入心嘅泰式奶茶，呢啲呢先係泰式嘅 Good Morning 啊嘛。嗱，咁啊呢個 set free 咧就食完啦。咁啊，其實我就覺得咧都係中規中矩咁樣啦。叮當咧只可以話咧呢度嘅油炸鬼咧咬落去嘅時候咧係會個口感係會好啲嘅，好似裏面啦嚇係結實啲嘅。咁但係其實個味道咧就係同香港嗰啲都係差唔多嘅啫。嗱，唔知咧係咪我哋細個窮嘅關係啦，就點開呢啲咁樣嘅叫做煉奶點麵包嗰啲咁樣啦。點煉奶咧我就真係可以食到2、3個嘅，我覺得係好好食嘅。但係咧美祿粉咧我就覺得飲咗同冇飲咧，其實個分別就唔係好大嘅，即係你唔會話飲咗之後咧佢個味咧會話突然間勁好多啊咁樣，完全唔係嘅。咁啊，同埋呢度嘅泰式奶茶咧係用煉奶嘅，咁啊，所以咧我就覺得係比較甜一啲啦。咁如果咧你係一心咧嚟想試下咧喺依間80年老字號食早餐係咩 feel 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咧，就算喺火車站嗰邊咧行大概係15分鐘嚟呢度食咧，我覺得都係值得嚟試試嘅。咁假設咧，如果你唔想行呢個市集嘅話咧，咁咧你就可以落多個街口嚟到咧呢一個類似係廟嘅地方啦嚇。如果我講錯就唔好意思啦嚇。咁咧就可以咧喺呢一個入口度咧行入去咧，一樣咧都可以行到河邊嘅。咁食完早餐個肚仲頂住，估計咧短時間內都食唔到下一餐㗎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過翻地標對面，揾呢間掛住綠色招牌、極之出名嘅傳統泰式甜品店。嗱，咁你睇下入面嘅甜品，由最經典嘅椰汁西米糕、泰式千層糕，到嗰啲5顏6色、好似寶石咁嘅傳統糕點，真係咧可以話睇到你眼花繚亂。不過咧最誇張係咩咧？就係個價錢啦。每款嘅甜品咧由9匹起就有交易，咁真係咧平到你唔信。嗱，你睇下呢度嘅人潮，基本上係一開鋪唔係未開鋪咧就已經旺場到爆，成間鋪咧都塞到連針都插唔入。咁但係如果你諗住，我攝入去點都買到啦啩？咁你就諗多咗啦。喺度買嘢咧就要攞飛排隊嘅，你冇飛喺手，就算你攝到紙咁薄，都係冇用噶。咁啊，到最後咧，我係冇買過任何嘢噶。點解咧？因為入邊咧實在係真係太過兵荒馬亂啦。同埋咧，如果你要買嘅話咧，你係要攞籌噶。咁我張籌都好似去到成19啊嚇。咁啊，即係其實都有排嘅，起碼半個鐘。咁我就到最後就真係無謂等啦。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嘅話咧，就自己嚟體驗下啦。買唔到甜品，唯有咧就繼續去食嘢咯。今次咧又係佢啊！嗱，咁啊，大家咧又認翻呢條橋啦嚇，我哋嘅地標啊，咁咧跟住咧去福德興咧就係喺條橋向右手邊行，咁啊行到篤咧就會見到一個碼頭噶啦。我話你睇到咧，其實今日嘅天氣啊，真係非常之好啊！我上一次嚟咧，即係舊年嚟嘅時候咧，係傾盆大雨嘅，傾盆大雨到咧，基本上咧係唔可以連部機都唔可以攞出嚟拍啊！所以咧嗰次咧我就淨係嚟食嘅啫。咁係咧真係好開心，今日真係。你睇下個天藍到，有幾可去旅行？個天咁藍啊！咁行到去前面咧，行到篤咧個河邊咧，就係其實係一個碼頭嚟嘅。咁啊，整個箭嘴篤俾大家睇先，係啦。咁啊，大家而家見到噶啦，係啦。咁我哋嘅咧就去碼頭睇下有咩船搭啊，或者睇個依個碼頭係點嘅。咁咧跟住先去福德興啦，因為咧福德興咧只係喺呢個碼頭嘅隔離嘅啫。咁呢間喺 Telapu 開咗超過130年。嗱，你冇聽錯啊，唔係13年，係130年嘅福德興。講起佢咧，就真係不得了啦！依間鋪咧，其實同太皇咧係有啲淵源嘅。咁相傳當年太皇微服出巡嘅時候，路經呢個 Telapu 碼頭嗰陣，咁聽到成條街嘅街坊討論緊呢間脆麵咧係有幾正，咁搞到太皇都好好奇咁想試埋一份啦。於是咧，太皇就派人買份外賣翻去試食，點知一食咧就變咗做熟客。就係咁，呢度嘅皇室脆炸米粉嘅傳奇就流傳到今日啦。而我今次咧，除咗要試炸米粉，仲會試埋網上啲人講到勁正嘅蠔餅，試下佢呢到底係咪真係咁勁，定係又係齋吹啦？
咁呢個炸米粉呢，脆就梗㗎啦，個口感呢就好似我哋平時喺香港咧食嗰啲肉絲炒麵啊，嗰個麵底嗰種脆度啊。咁當然啦，呢度嘅米粉呢，其實就比我哋平時食嗰啲炒麵呢係幼身好多嘅。咁所以就算呢，佢炸到脆晒呢，依然都唔會話吉牙啊嗰啲好難食啊咁樣嗰啲嘅，完全唔會嘅。咁佢嘅味道呢，竟然就同我想象中呢就有少少差別嘅，佢係有啲甜味喺裡面嘅。咁同埋呢個米粉呢，佢做得咁香口呢，咁除咗呢，佢係炸過之外呢，佢裡面呢仲係有啲蛋黃喺度嘅。咁啊蛋黃呢應該都係炸過嘅蛋黃嘅。咁所以呢，炸過嘅蛋同埋炸過嘅米粉呢出到嚟好香口。咁呢啲米粉呢，果然係呢間餐廳嘅必食之選啊！真係正。嗱，咁呢個蠔餅呢，就同我哋平時喺潮州食到嘅蠔餅係唔同嘅。呢度嘅蠔餅呢，下面呢係墊咗一層芽菜喺度嘅。呢啲芽菜呢，可能喺煮嗰陣時候呢出水啊，我就覺得呢個蠔餅呢，就唔算係話太過乾身嘅，比較濕立立嘅，同埋個味道呢就好似就比較淡咗啲。同埋泰國嘅蠔餅呢，就唔係用魚露嚟調味嘅，佢呢就係用咗呢一個叫做泰式嘅酸辣醬啊。用咩醬呢？就冇對與錯嘅，只有啱唔啱口味嘅啫。咁我就覺得呢，咁樣用酸辣醬嚟點呢，就唔係咁啱我口味啦。可能我中意食啲鹹啲嘅嘢啊。咁同埋呢，佢裡面嘅蠔仔呢係比較少啲，蛋多過蠔嘅。咁啊，同我預期中呢就有少少落差嘅呢個蠔餅。不過咁啦，嚟到人哋嘅地方呢，就要尊重翻人哋嘅食物啦，尊重翻人哋嘅煮法啦。咁就唔好下下同潮州去比啦。咁我就覺得呢，呢個蠔餅呢就中規中矩咁啦。咁其實咧呢一區咧就唔淨止頭先嗰間富德興嘅，咁咧又翻嚟地標之後咧，我哋咧就望過隔離啦，望過隔離咧，其實咧綠色依間嘢咧係食呢個韭菜果嘅喎，韭菜果你知有睇開我都知我幾咁喜愛韭菜果㗎啦，係啦，咁如果你再行前啲不如我哋過對面啦，過對面可能易搞啲，好多車喎，睇下先嚇，哇，好多車啊，睇下先，過咗啦咁咧。嗱，又望翻個地標先。嗱，咁啊望翻個地標咧，望過對面，咁咧就係依間啡色底橙色字嘅，依間咧就叫做林克城飯店啊。咁就算唔食咧，都俾大家睇下咧呢間林克城飯店咧嘅價錢牌先。咁咧呢度咧佢係食呢個燉牛肉麵啊，就80蚊一碗啦。咁隔離個牛肉湯咧，其實好似火鍋咁樣嘅喎，都2嚿水，即係圍翻都係50蚊啫，咁蟹肉炒飯啊，嗰啲咩雞麵啊，咁嗰啲咧就我哋喺出邊都食過啦，係咪？咁就如果係嚟嘅話咧，我就會建議你食呢個燉牛肉麵。我上次嚟嘅時候咧，落大雨嗰陣時咧，係食過呢個200蚊嘅牛肉湯嘅。牛肉與韭菜唔使問呢，我就一定係揀韭菜噶啦。咁入到餐廳，呢度嘅裝修就真係夠晒實在，完全呢就係嗰種唔花巧嘅老店 feel。咁但係喺入面呢又幾舒服噶。咁嚟到呢度，主角呢就梗係佢哋手做嘅韭菜果啦。咁頭先喺門口都同大家講咗啦，依間李寶玉呢就係食呢個韭菜果嘅嚇，咁有韭菜果之餘呢，佢仲有啲芋頭啦，跟住呢個叫射擊射擊即係原來係竹筍啦嚇，咁跟住呢個叫樹薯係啦，有個呢個叫捲心菜同埋呢個糯米飯嘅咁我就唔逐樣試啊，大家都知㗎啦，我最中意食韭菜果㗎啦，一定係韭菜果㗎啦，仲要試埋呢個炸韭菜炸韭菜我未食過嘅，真係第一次食嘅啫。咁隔離咧原來仲有啲紅桃果如果你潮州人嘅話咧，就知咩叫紅桃果噶啦。下面咧仲有啲燒賣啦，蝦餃不過呢啲嘢全部都係炸嘅喎。咁至於飲品咧，我就唔逐樣同大家介紹啦，因為咧我都唔知佢啲泰文講咩嘅。咁大家咧就只需要記住，路咧就係人行出嚟。單呢就係人指點出嚟嘅，只要你有手指對住張相或者隔離台嗰杯嘢指下，再指住自己張台呢，一樣都可以成功落單，完全係冇難度嘅。喂，咁呢度啲韭菜果都幾正喎，因為呢佢個皮真係做得幾薄，
同埋咧佢裡面嘅韭菜係我覺得係好多嘅，比起我哋平時食嗰啲，就算係潮州食嗰啲咧，都冇呢度咁多，即係包到滿晒咁滯。呢度嘅韭菜果咧就係其實只係蒸嘅啫，我初咧以為係煎嘅，即係煎到個皮脆脆地咁樣就會好食好多啦。咁但係咧原來咧到最後先發現咧，原來佢係蒸嘅。不過咧唔係話蒸唔好食，只不過咧係冇咁香口啫。咁但係整體咧呢個韭菜果咧係真係好食嘅。嗱，跟住嘅炸韭菜咧，其實我都係第一次食嘅。咁咧就食嘅時候咧就覺得就好似係食緊炸豆腐咁樣咯。咁其實咧佢就唔係真係原舊嘅韭菜磚落去炸嘅，佢裡面咧都係攝咗其他材料喺度啊。佢係好食，都係好食，佢係香口，但係個韭菜味咧就唔係想象中咁勁咯。係啦，咁第一次食嘅其實都 OK 嘅，唔會話抗拒咯。當佢炸豆腐咁食都 OK 啦，唔好預佢係滿布呢個韭菜味就 OK 㗎啦。咁行下咧，咁而家就係點半鐘啦。咁如果我今日當我8點半嚟到啦，咁即係依度就係可以玩到半日嘅啫。咁如果真係你諗唔到有啲咩地方去嘅話咧，就可以過嚟呢邊行下啦。咁跟住咧，我就會去呢個大圓環啦。咁如果你去呢個大圓環嗰邊咧，咁你就可以搭翻 BTS 過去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搭得 BTS 咧，就即係意味住咧，你係要行翻過去咧，都要行翻去15分鐘啊！即係行翻15分鐘去呢個 BTS 站啊！咁識玩嘅就梗係搭火車啦。咁喺呢度搭火車班次咧就真係唔算好慢，咁大家嚟到就真係要夾好個時間啦。不過咧，呢份等待絕對係值得嘅，因為呢度嘅車費就真係平到你唔信。嗱，你估下啦，坐大約3分鐘嘅火車要幾錢？3泰銖咋？圍翻你港紙連1蚊都唔使啊！你話喺邊度揾先？所以話呢，使乜山長水遠去睇美宮鐵路啫？喺太立鋪咪一樣睇到火車。咁我就問咗人啦，原來呢，我哋去大圓環呢係搭1410呢一班車噶。咁頭先呢，我咪同大家講呢話冇飛賣嘅，原來呢係2點先開賣嘅。火車嚟啦！咁雖然呢段路呢只係短短幾分鐘嘅路程，但係吹住自然風，即係冇冷氣啦吓。再睇住窗外面嘅老街慢慢過，啲汗水滲住啲懷舊味，呢啲呢先係泰國最地道、最 original 嘅浪漫啊嘛。咁不過呢，打卡還打卡啦。大家呢就一定要記住我今日傳授俾大家嘅8字真言，就係隻手唔好伸咁出啊！因為啲樹枝呢隨時就會啪一聲撞過嚟，咁到時呢，你整損隻手就話小事啫。咁如果部電話啪一聲咁跌咗落路軌，你啊真係喊都無謂啦。咁最慘呢，呢條路軌咁長，你想揾翻都唔知去邊度揾啊嘛。嗱，咁搭咗3分鐘火車之後呢，咁即係意味住呢，我由一個舊城去到另一個舊城啦。咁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呢，都知道呢，我嚟大圓環呢都係想食呢個粉絲蟹煲噶啦。不過呢，而家大概都係2點半嘅啫，佢哋呢仲未開嘅。咁呢，我哋呢就試下另外一間老字號嘅牛肉麵，就喺街口轉過去就係噶啦。咁我哋而家呢就行啦。跟住落嚟，我就會帶大家去一間開咗超過40年嘅牛肉麵老字號。行過去呢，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你只需要背住條火車軌，一直行到去街口嘅位置。出到去之後呢，就再轉去右手邊，喺行人天橋旁邊，你就會見到一間極之低調嘅鋪頭。係低調到呢，你行過呢都係完全係唔發覺嗰隻嘅。咁入到嚟呢度呢，就真係充滿住歲月嘅味道。咁如果你係嗰種平時中意食裝修啊，要打下卡啊、影靚相嗰啲靚女呢，呢度呢就肯定唔係你杯茶啦。咁但係呢，如果你係求好味嘅識食之人，我拍晒心口同你保證，你今次呢就一定冇嚟錯。咁你食完呢度嘅牛肉，仲有啖湯啊，你就會覺得頭先流過嘅汗就一啲都冇白費，完全呢係超值啊！咁首先同大家講聲先啦。咁你嚟呢度食嘢呢，首先就要拋開你嘅成見，就係呢：喂，呢度嘅環境好似好舊咁，得唔得㗎？老字號呢就係咁舊㗎啦。咁但係食嘢嘅目的係咩啊？
好食啊嘛，好食就得噶啦。咁呢度嘅牛肉麵呢，好食在咩呢？第一就係依啖湯頭，哇，超濃，真係好正。係啦，呢個應該係我第二次嚟食啦嚇，即係計埋今次應該係第2次嚟食。其實呢，我今次嚟呢都係為咗呢個湯頭嘅啫，因為真係哇好正啊呢個湯頭。你點講呢？你好似黃春盛嗰個咁濃，又好似有喎，又係好似有少少藥膳 feel 咁喎，但係你又唔會話覺得佢好苦啊嗰啲咁嘅嘢嘅。呢個湯係正嘅。咁同埋呢，佢呢度嘅牛肉呢係炆得好腍嘅，全部都好腍。即係我指嘅呢係指個內臟啊。呢度嘅就算係牛嘅內臟啊，即係牛雜啦叫做嚇，都係炆得好腍嘅。咁啊食完之後呢，你個嘴係會好似有少少黏住咁樣啊，但係你唔頸渴嘅喎。佢絕對唔係味精湯嚟㗎，即係我唔敢講絕唔絕對啦，係啦，即係應該就唔係味精湯嚟㗎喎。如果咧你下次離開大圓環咁樣，可能你想去食呢個粉絲蟹煲嘅話咧，但係粉絲蟹煲未開嘅話咧，你就可以過嚟呢邊咧食咗呢個麵先，係啦，咁呢個麵真係正嘢嚟㗎。咁嚟得大圓環呢邊，重中之重嘅重點就一定係嚟呢度食出晒名嘅粉絲蟹煲啦。咁原本呢，食完牛肉麵之後，你只係需要過對面馬路，喺呢個路口直行入去呢就到噶啦。咁大家見到啦，呢度呢就做緊工程，咁條路就斷咗，咁就唯有跟 Google Map 跟住佢行翻個大圈兜路過去啦。都係嗰句啦，究竟呢間傳說中話做到出神入化嘅粉絲蟹煲老字號係真係堅定係吹大咗呢？咁而家就係下晝3點零鐘，咁鋪頭呢就應該未開嘅。想知煲蟹粉絲煲係咪真係咁勁？咁呢就唯有等佢開門，等到下一集先至再同大家去現場查個究竟啦。喂，乜你咁吊癮噶？做啲又唔做啲，做人唔係咁噶喎。嗱，定啲嚟，唔緊要嘅。未訂閱我嘅朋友就可以而家先撳咗個鐘仔訂閱咗先。咁到時佢一開鋪 YouTube 呢就會即刻有通知彈出嚟話俾你聽噶啦。咁如果你中意我今次呢條片嘅話，就記得留個 comment 同埋撳個 like 話俾我聽啦。仲有喎，咁順手呢就幫我 share 埋出去俾你啲親戚朋友，咁呢我就真係好感激你嘅大恩大德啦。好啦，咁就約定你下條片再見啦，拜拜。